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收聽呢個水人節目，笑談講交話。唔好意思，鬼拍後尾枕先，係原盒六合彩先至啱啊。好，咁究竟我哋3月16號呢，跟住呢個所謂嘅7000萬六合彩又會開啲乜嘢呢？迷信嘅你記得唔好錯過啦。首先我哋嘅程序就會復盤先啦，因為之前我哋所講嘅天平守護、愛神之戰呢，同埋現代嘅真實愛情故事嘅。咁第二個情況好簡單嘅啫，就係話直接同你講啦，轉咗上升星座，咁即係之前所講好有藝術感啊，好有呢個創意感去畫一個 pattern 出嚟呢，其實就已經轉咗啦。咁基本上睇咗幾期之後呢，你就大概預咗佢會開啲乜嘢啦。咁然後最尾先至會講啦，會開啲咩 pattern 嘅。咁當然啦，有啲心高嘅人直接睡到最後呢，其實就唔明嘅。咁最好聽晒啦，聽下我鳩噏下都好啦，係咪？好啦，咁喺2月14號咧，大家發生啲咩事咧？無論係單身啦，定係成功啦，咁但係喺2月15號嘅情況咧，你會見到啦，呢個係一紮花抌咗去垃圾桶啦。對於呢個愛神嚟講咧，其實原來分手咧都係一門藝術嚟嘅。咁喺呢門藝術之後咧，就會出現咗好緊要嘅嘢啦。就喺2月18號咧，呢個係完全對稱嘅 pattern 嚟嘅，你見唔見到啊？係一個完全對稱嘅 pattern 咧。我哋喺度畫一條對稱軸咧，其實就係一個完美嘅鏡面嚟嘅。而呢一個咧，亦都似一支愛神之箭啦。即係話啦，好多單身嘅男女就話：喂，天啊，點解我仲係單身㗎？幾時跌個男人女人俾我啊？成日咁樣問我啲咩大師㗎嘛，玄學。咁其實你一睇啦，2月15號咧，啲愛神見到好多人心碎之後咧，其實身為呢個希臘神話嘅愛神維納斯咧，佢已經做緊嘢俾你睇噶啦。喺2月18號咧，佢就拉去支弓，開始撮合下你哋班單身男女啦。咁但係無奈嘅係咧，2月20號咧，呢個都係類似一個拉弓嘅情況，你見唔見到啊？射支箭出去，但係呢啲箭咧，佢唔係正中心射出去噶，佢係射歪咗噶。即係話啦，佢喺度撮合緊啲人類，但係啦，並唔係你心目中嗰位白馬王子。咁然後啦，去到後少少嘅步驟啦，你見到啦，呢一個情況咧，你可以聯想啦，一個男人屈低咗佢個腰，好有誠意咁，同一個着住婚紗嘅女士結婚啦。即係話啦，現代嘅愛情故事咧，愛人結婚啦，係啊，維納斯做嘢啦，但係咧，新郎同新娘都唔係你啊，所以你咧繼續發你個六合彩大夢啦，繼續聽我嘅頻道啦。好啦，咁呢個其實就係成個 pattern 嚟講咧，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呢兩個比較類似於呢個應該咁講係接近呢個完美對稱嘅一個圖形啦。咁亦喺呢個上升天秤座嘅情況出現嘅。咁然後啦，其他嘅復盤咧都係太過垃圾同埋凌亂啦，反而因為過咗呢個15度之後咧，其實佢有啲嘢開始好似卜卦咁樣有少少變化。咁我哋講啲有意思嘅，就係直接講。跳到去上升天蠍會發生啲咩事啦？首先，大家對呢個上升天蠍有啲咩認識呢？其實你可以問翻啲好八卦嘅朋友啦，玩開塔羅牌咧，佢就會攞張大秘儀牌嘅，攞張死神牌出嚟啦。即係咧，直接講啦，呢個天蠍座上升天蠍座咧，你可以用一個死咗嘅一個狀況去咁樣去講啦，關於死亡呢樣嘢。即係對於好多人嚟講係一個禁忌，但係你倒翻轉咁諗啦，其實我哋中國人都講一樣嘢，死咗咪好咯，升官發財啊嘛。咁所以就係啦，大家想發財咧，未必要升官嘅，可以靠六合彩。咁然後我哋所講啦，3月8號呢個 pattern 你望一望，你諗到啲咩先？好，唔使講俾我聽住嘅，睇埋之後嗰2期先。然後啦，3月11號係咁樣嘅情況啦，跟住最尾3月13號。咁呢3幅圖點樣同死有關呢？咁我同大家解翻啦。呢個咧就好似一條鹹魚咁樣死咗啦，跟住瞓咗喺度，見唔見啊？呢個係隻腳，呢個係個 pat pat，呢個係條腰彎咗上嚟，一條鹹魚。啱啱呢個上升天蠍座咧，踏入咗0度多少少嘅情況之下咧，係一條鹹魚嘅狀態嚟嘅。而一條鹹魚你買翻屋企，你會點樣
整咧？你會煲湯啊，將佢切件啦，整鹹魚肉餅啦，乜都好，醃咗佢又好啦，或者抌咗佢都得啦。咁你會點做咧？其實就會再做一個我哋嘅儀式感。人類對於死亡嘅一種儀式感係乜嘢咧？第一種儀式感我哋叫做火葬。呢個咧其實就好似我哋呢度畫咗個火堆咁樣，下邊咧係我哋成日細個畫嗰啲小學畫嚟嘅。啲小學雞好中意畫嘅，畫個火把會點啊？畫個火把出嚟啊！咁而呢個係咩啊？呢個就係將條鹹魚抌落去火葬啦。所以啦，個牽使就係火葬出現咗啦。然後呢一個係乜嘢嚟嘅咧？呢一個咧，你讀西史成日會講嘅嗰陣時，好崇拜嘅一個 coffin 啊 ，coffin dam， 你會畫到一個其實好似個棺木嘅嘢出嚟，見唔見到？呢個棺木嚟嘅呢個係。假如你上邊咧整個十字架咧，咁佢就會變咗一個虔誠嘅信徒啦，瞓咗喺度啦。咁所以啦，我哋成個上升天劫嘅一個情況，你見到啦。關於死亡嘅事件咧，除咗係死亡之後啦，會進行一個火葬，然後跟住會進行一個土葬。咁就有啲咩方法要葬啊？嗱，除非你西藏人嘅啫，你話要天葬，咁我吹你唔脹啦。咁你大陸啲講咧，其實而家都係咁，好似我哋而家嘅政策都係政府都講啦。撒落個海又好咯，餵下魚好似屈原咁樣啦，效法下啲先人啊嘛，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水葬啦。所以啦，想發財嘅你咧，唔一定要升官嘅。咁你記住啦，3月16號咧，我哋要開嘅一個 pattern 咧，就係諗翻你心目中嘅水葬係點樣咧？你係可以將呢啲7個嘅 number 畫翻落去呢個矩陣嗰度啦。好，咁我今集嘅廢話係講到咁多啦，水咗大家咁多啊，俾翻啲嘢你啦，叫做 And the result is yet to be seen to the sea。好，拜拜，祝你中六合彩啦，拜拜。